現代全新一站式網上銷售平台 Click to Buy， 令到你可以隨時隨地揀心儀嘅車款，睇到車身同埋內籠全貌，睇啱之後仲可以即刻落訂添。去到 showroom 搞埋啲手續就可以出車啦，係咪好方便呢？雖然中意講 K 卡或者係得意車款，但係有時都要掂下啲超跑嘅。Honda NSX 啱唔啱？吓 NSX 睇過啦，有咩好睇啊？睇下啦，水貨嚟嘅，睇下佢個引擎蓋碳纖嚟噶，幾有型啊！搵嚟好友兼車手 Andy 殷卓偉試到盡，而我哋就先從最舒適嘅 Quiet Mode 開始，一直試到上 Sport Plus。雖然大家都可能知道啊，但我不厭其煩都講多次，今代 NSX 嘅規格，中置引擎4驅佈局，前後懸掛分別採用就係雙搖臂同埋多連桿佈局。嗱，副計呢就係 3.5 公升 V6 Twin Turbo 直噴，馬力507匹，扭力550 Nm。由於係 Hybrid， 咁自然就有摩打啦。3個摩打分別有2個喺前軸，1個喺後軸。呢部水貨設備基本上同行貨嘅 Premium Sport Version 差唔多。嗱，我哋慢慢欣賞下佢嘅碳纖同埋飾件先啦。點講呢？舒服嘅，有現代超跑嘅舒適性嘅，即係你一路坐個避震，係啦，冇錯，避震唔算好硬，係啦，冇錯。但係佢未至於話柔軟到 Benz 咁樣咯。我揸呢，軚感同埋路面咁豐富嘅，即係唔會話個電軚電到完全係輕飄飄嘅，實在嘅軚感係，同埋個路面回顯翻落軚嗰度呢，個反應係直接嘅、清晰嘅。過啲泵位嗰啲跌檔，佢唔係完全腍，完全唔係腍嘅，但係佢係好實在嘅。但係嗰啲實在法咧，又唔會導致你覺得好似好跑車好硬嘅，完全冇一個硬嘅感覺咧，應該咁講啦。個俾你感覺良好嘅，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咧啲CCM brake 咧碳纖維陶瓷嘅 brake 咧，有時唔夠漸進啊。嗰個腳感咧，有啲隔膜，一掂落去咧就好扣咁樣嘅。呢個反而係好漸進喎，舒服嘅喎，耷落去係柔和嘅，非常之 comfort 到我有啲驚啊！係啦 ，comfort 似係嗱，我哋可以咁樣形容啦，可以用其他車款嚟比較啊嘛，似係啲 C63或者 M4 嗰啲咁嘅舒適性啦。可唔可以咁講咧 ？Steve， 你覺得？啊，反而我覺得M4 反而仲硬啲添，硬朗啲添喎，係啊，佢仲要舒服過喎，係嘛？同埋嗰個做嗰個隔音啲噪音有即似 Benz 嗰啲內籠感覺啦，係嘛？上乘嘅，係啦，即係我覺得真係似 C63，係啦嗰種感覺。同埋雖然而家話用一個最原始、最靜嘅模式。咁但係你轉彎呢啲反應我哋而家維持到呢個都 OK 嘅速度啦，好直接嘅都係，唔會話好腍字啊，變咗好似啲超跑好似啲 wet mode 咁樣，好腍咁樣嘅，又冇呢個感覺嘅，反應係直接嘅。咁我哋一回程嗰陣時可以試下個 Sport 或者 Sport Plus 試埋個9速波箱啦。嗱，如果你咁 D 波咧，因為佢加埋混能啦，頭先我哋開起步嗰下直頭行電添啦，係嘛？咁個波箱係暢順嘅，聲音明顯係唔同咗啦，係有翻啲聲啦，即係同頭先最靜音模式就係個分別就係，我覺得最主要應該個死喉有唔同咗啦，佢開咗花喉就個聲大咗。舒適性方面又冇分別喎，即係我覺得土避震同埋嗰個行
駛嘅時候嗰個跌宕吸震力係冇乜分別嘅，都係舒服嘅。去到 Sport 都好似競技咁。嗱，冇嘥時間啦，玩 Sport Plus 啦。Steve 明顯感覺到啦，第一時間就係個避震再 firm 咗好多啦，實正咗好多啦，硬咗啦嚇。喂，唔同咗咯喎！頭先我喺彎心過泵嘅時候，有啲沉落嗰個感覺冇咗咯喎，個支撐性係強咗喎，得心應手嘅。即係幾隻快彎，我哋無論係從加速到個 brake 我賺緊啦，一路賺緊就係話佢冇一般 CCM 嗰個夾膜好 progressive 嘅，你揼落去你要幾多有幾多嘅，有信心嘅個 brake 係轉向係啦，因為轉向其實已經係現今嘅超跑咧基本要求嚟㗎啦，你輕鬆，但係我成日講緊個軚感，我哋唔希望係過分舒服而太過虛無縹緲，冇咗嗰個路面嘅傳遞嘅感覺。但係呢架車係齊嘅，由最開始嗰個靜音模式到 Sport Plus，個軚環轉向個感覺個路面感係相當清晰嘅，呢樣嘢我中意。咁啊避震啦，明顯啦，分別啦，即係第一時間我哋成日講啲超跑，你轉咗個 Dynamic Mode 嗰個避震軟硬，其實你由慢車已經 feel 到出嚟㗎啦。係實正好多嘅，已經冇咗個佢唔係唔舒服，即係只不過你感覺咦進入咗狀態喎，再實正啲喎，咁喺啲彎度你會體驗到咯，嗰個 traction 各方面都係會有所提升嘅，好不知不覺已經係可以好快。咁同埋我哋同一樣嘢啦，現今嘅跑車全部都行 turbo 㗎啦，扭力同 power 一定都係強㗎啦。咁我哋試到出嚟就係話佢嗰個輸出都係猛烈嘅，但係唔會話好過分咁表達出嚟。意思係一路俾油，係啊，佢嚟得快，但係嚟得快嘅時候咧，你覺得係好漸進嘅啲嘢，即係坐上車廂入邊咧，第一時間係覺得冇一個壓迫感嘅，同埋佢個擺設同埋嗰個設計咧，有啲 NA 嘅系列嘅影子嘅，即係嗰個視線係冇任何盲點啊，同埋好清晰嘅，甚至乎個 driving position 係好完美咯，我覺得。同埋我好中意個軚環，因為軚環佢3.9點呢個位咧，佢特別係厚咗嘅，我好中意呢個手握軚環呢個位置，呢個做得非常之好。咁啊，講翻架車嘅性能，其實我哋由靜音模式一路上去 Sport Mode、Sport Plus 咁樣，咁可以睇就係現今嘅跑車其實都會有幾個唔同嘅性格嘅，隨住唔同嘅模式，大家都知㗎啦。即係避震會變硬啊，死油聲會唔同咗。咁呢架車係明確嘅所有嘢，靜音模式就係真係冇晒死油聲，個車廂係靜嘅。我同阿師傅覺得加埋個避震嘅舒適性，其實好似揸緊架仿跑車咁樣，完全唔似一個超跑嘅跑車嗰個壓迫感。咁好啦，轉咗去 Sport Mode、Sport Plus， 咁當然啦，就係個避震硬咗，同埋個明顯嘅個聲音咪大咗啦。咁但係我哋講緊就係話一路揸緊喺啲彎嗰度個反應鋭利係必須㗎啦，超跑。但係而家講緊係揸緊個過程之中咧係舒適嘅，舒適嘅意思唔係話嗰個駕駛個感覺，而係架車俾到個駕駛者嘅信心，係冇任何壓迫感嘅，完全唔會話你話嗰個性能會或者嗰個車嗰個動態會帶俾你任何嘅緊張或者係呢個壓迫，你係會好舒服、好有信心咁樣揸去，因為每一次喺隻彎嗰度，架車都會同你溝通得好好嘅。頭先我講咗啦，個軚環轉向嘅感覺唔會話好虛浮，係好實在嘅，同個路面感係好清晰嘅。而喺啲彎嗰度一路入緊嘅時候，架車係會同你講，誒，仲未到個極限喎，仲有空間嘅喎，係嗰個駕駛者同架車個溝通係好直接、好快嘅嗰個感覺，唔會有隔膜嘅。咁所以個結論就係揸呢架 NSX 個駕駛者係揸得好舒服、好隨心所欲嘅，同架車個溝通嗰個感覺係好一致嘅。呢樣嘢我係最中意。超跑真係要由車手試咧，先至可以分析到個重點。呢部 NSX 嘅車主其實就係上次斯力架 GTV 車主 Uncle 所擁有。
多謝佢肯借部超跑俾我哋通山跑，希望 Uncle 再有靚車嘅時候話我知就好啦。好啦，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不妨 like 同埋 share， 最緊要係睇廣告同埋訂閱我哋頻道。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